大家好，我係陳貓，今日我嚟玩呢個奧菲利亞，呢個係恐怖遊戲啊，大家都見到。呢個呢，除咗 Loris 之外，係我第二個玩嘅恐怖遊戲。佢雖然話呢度話中度，應該係指恐怖程度啦。問題係對於我嚟講係超級高嗰隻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就揾咗阿 Rex 嚟同我一齊受呢個罪啦。我哋咧頭先就玩過一次，嚇得唔輕，而家仲飲緊暖水震驚。至於見底對我見底會咁驚，就請睇以下 VCR。我拖咗你，我一定佢就想拖你咁樣。你推我嘅話，你死你嘅。睇下先。冇所謂啊，冇所謂啊，反正。識唔識COP 係咩啊 COP ？COOP。唔知。仲有呢個原來有3個 chapter 嘅，有排玩。第遲啲要唔要成日玩埋呢3個？好啊。我睇下有冇得教翻譯，有得翻譯嘅話，咁就得啦。好，答案係冇得翻譯嘅應該。我係變咗中文咯喎，你有冇識揀中啊？我識揀中嘅，但係佢是一啲就有翻譯，一啲就唔翻譯咁樣咯。中。哇！我上啲微信嗰邊，佢同我 set 翻經典，我 set 翻最終先。你試下去揾開始嗰度揾我嗰個。咩開始嗰度揾你嗰個啊？我開咗個房排隊，但係我唔知點樣，好怪咯而家。佢呢個就係英文唔掂嘅後果啦。兩條友啊！哦，見到你啦，係咪 GT 啊？GT 啊！嗰個名好古怪啊！我嚟緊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洗嗰個1000歐改名。你想課金啊？係啊，點啊？咩睇講？我記得我睇 IG 嗰陣，呢個就係簡介，我哋係調查員嚟嘅。咁我哋開始啦，準備好準備。係啊，我哋2條友就係第一聲嚟啊！劉峰佢話唔玩喎，應該玩唔到。佢玩啊！哇！真係我想抱大腿啊，兄弟！我都第一次玩嘅啫 ，OK。我哋2位都係新手，我頂多睇 IG 嗰陣見。喂，唔好啊嘛，喂！調查開始前嘅幾個鐘頭。哇！我個老闆有大聲，我刪細聲啲個遊戲聲先。哦。我個嘢勁鬼大聲，我睇佢大聽過。我記得 C 係踎低，應該 Shift 係衝刺。我電腦嚟講咧。係啊 ，Shift 衝刺。但係聽佢決定。哇！唔係話，真係要第一日清玩。聽佢劇情，冇劇情啫。哇！我上車嘅。你好，因為我哋已經到達目的地啦。哇！我哋個樣好嚇人咯。嗱，我改咗塊面㗎啦，已經。上一塊面仲恐怖。睇下先。我 Shift 唔係衝刺，我出。咦？我唔識跑啊！救命！我唔識跑。哇！救命啊！我要點樣刪翻嗰個聊天掣去啊？你係電腦定點啊？電腦啊。你撳 Tab 就掂啦。唔係 Tab 係刪個入嚟。你等一陣回憶下。你唔好理佢就掂啦，已經。只要唔阻住你。只不過我唔識。跑係 Shift， 咁 C 就係進翻。我諗下先。喂。有電話？你電話定嘅？
唔係啊， Hello, can you hear me? 係啊，第 I 日 guess the director explained the situation. I know you are a very competent investigator, but 喂， stay 有 on your 古怪 guard. 喎，兄弟。 This case is 我 really 哋 strange. Let me know if you find anything. 我哋係調查員啊嘛。我冇記錯呢度開始啦，已經。你準備好撳住 Shift 同埋 C 未啊？我準備啊，I am ready 啊。好恐怖啊！我哋第一個任務都唔知會去邊。我刪咗電筒佢仲好玩啊！你想好似我澳洲個朋友咁樣玩 Doris 玩嗰幾下就嗰個即刻閂機，係咪啊？我睇下先。唔係啊，我純粹我試過我個 friend 啦。而家嗰陣時候我去我 friend 屋企啊，然之後咧我就佢話佢哋係驚曱甴，你知我講咩？我就話哇有曱甴啊咁樣。睇嚟可能要收碎片喎。我而家攞住電筒先嘛，揾人攞住個電筒先嘛。你幫我拎住。我哋而家有紅色，仲需要黃藍綠，一齊走。我哋嗱，喂呢度門喂呢度門咁我冇開好啲喎。應該係主線任務最需要嘅，只不過你想分頭走定集體行動？冇分頭走啲喎，分頭走嘅話咧，我直接退出兄弟。恐怖戲嘅最大禁忌，絕對冇分頭走。一分頭走就知嘅，你明知嘅。睇下先，藍色同黃藍。有得撳雪櫃。喂，台上面有嘢。台上面有嘢。有咩啊？有收音機喎。我係咪聽到聲啊？開住。有。你聽得最清楚。我個咪應該連咗落嚟度，所以可能你清晰啲，我冇咁清晰。嗱，我啱啱記得呢個。唔係，我想講嗰個係咪靈魂盒子啊？靈魂咩啊？靈魂盒子我哋可以用即係嗰啲收音機咧個頻率咧，可以同嗰啲古怪，即係同嗰度嗰啲人個頻率係可以對得啱咯。咁就唔知啦。喂，做咩唔爬啊？呢間屋冇。你個收音機，你中意個收音機啊？唔係，我想睇下收音機講咩啊？因為即係咁樣，你個咪大聲過而家遊戲嘅聲。好難聽，見到綠色啦，睇下有冇得一次過收。聲啲啦。睇下有冇得收集晒全部，而家有綠色。見到有種不隨感嘅。留意下周圍有冇啲恐怖戲。因為你有冇睇過大力水手嘅真人電影啊？我哋知咩叫大水手菜咯。我同你講，大力水手入面嘅場景就好似咁樣。嗰個大力水手就恐怖啲咯，咪而家先放綠色先，而家剩翻黃色同藍色，我諗應該係嗰邊啦啩。我睇人哋 IG 佢哋喺呢度碌咗落去，即係飛落嚟，應該可能上面有啲咩嘢我哋，即係例如啊揾齊晒之後喺嗰度上翻落嚟俾嘢追，上唔上？幾高下。OK。哇！而家呢間屋先。黃色。黃色我攞住黃色先，唔使翻咁急睇嘅。然之後揾埋第一個係咪藍色啊？太黑啦喎！咦？話有美金喎！有張紙。有冇現金？我要錢，我加咗10美金啊！你有冇拎到啊？人都加10美金噶啦。我有60，唔係我有80美金，你信唔信啊？上之後感覺藍色碎片可能喺上面啊。喂，唔可以撳住 shift 掣嘅喎，唔可以。冇得啊！你想爬樓梯加速啊？係啊。如果突然間喺你行下，即係俾你行得咁快嗰陣咧，喺你面前突然間行搭車喺度，如果人哋拎啊，我唔知可唔可以拎多塊。你試下撳下咯。冇得，我要重新拎個黃色啊！呢度跳落去應該冇問題，冇問題。
我要陣間你要拎住黃色咯，我冇辦法拎兩塊啊。哦，唔係啊，我拎咗藍色啊，你拎黃色啦。你都我哋共同嘅係。咁路基你留喺呢度，我好快翻嚟。OK， 我而家上翻去。我拎咗藍色啦。唔係啊，我上翻去拎佢，然之後你見到藍色冇咗之後，就再拎黃色咯。啱啱？應該而家暫時未最恐怖嘅部分，我哋純粹而家做緊啲搜索之類嘅咁樣，類似。我打就我電話入。至少好過我啊嘛，啱啱？呢啲嘢之後再講。開木門啦。彈隻恐怖嘢出嚟就好，彈5隻恐怖嘢。跑！睇下去邊跑？跑邊啊？佢人啊！我哋跑邊入去？你入先。你睇到我尖叫代表死咗。jump scare 嚟㗎，嚇得我啊！嚇得我，俾佢嚇親。你後面幫我照住彈得啊，或者我啱啱仲諗緊係咪咩追逐戰，嚇死！喂，唔打。冇得，我哋加油啦！我投降啦，師兄。我都未投降咧，又有錢，左定右啊？諗住。哇！我唔做選擇啊。我諗下先。嗰個你嘅聲定點啊？我聽到有我哋入邊有打雞灣啦。你呢個聲配埋呢個 game 先一絕啊嘛。入咧。相機入嚟啊你同我入嚟啊！你手有咩啊？有事嘅話先至鬧。入嚟啊！入嚟啊！啊！點解要我入啊？入嚟啦！我哋一齊入啊！反正恐怖嗰啲恐怖片咪都一樣。我哋嗱聽收音機之餘準備跑啊！哇膠！我心做咩？咪都係一樣咁嚇。頭先嗰隻鬼啊 ，Bedroom 咩？有冇玩過啊？可唔可以玩啊？冇得啦，我哋中間位啦應該。我記得睇 IG 好似都見到呢度有隻怪嘅。我哋變到好唔一樣啊！行啦，死咗快啲了事。陣間有咩危險？佢頭先係咪叫我哋行嗰邊啊？我建議而家冇行啊。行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我唔想打。過嚟啊！嗱，痛痛快快了事咪點咯？大不了等你即係死咗之後，等你最有心理準備嗰陣先玩。哇！我有頭，我已經明咗你。應承咗嘅嘢冇得收翻去嘅，即係好似一桶水潑咗出去冇得收噶嘛。行啦，我哋跟住啱啱嗰隻嘢過行呢度。我擺定 shift 先啊。你有冇玩過一個遊戲就係我哋喺唔知邊度啊？正確代碼。呢度有3個。如果唔係2公距離嘅話，咁啱好3個人。有？過嚟睇下。
嗰度有數字喎。我有電話入喎，仲係咁。有人打電話俾我。哦，咁我呢度等你一下先啊。你聽住先，我呢度。你揾攻略，Oh my god！你視力真係好啊！你視力真係好到唔知咩樣喎，咁都睇到974，我仲諗緊啦，啊？行咯行啦，我諗可能行過邊個，我見到有個口喺嗰度，我哋可能要行過對面嗰度。哦，嗰度有路，有路。我哋啱啱可能打通咗嗰度啊，就嚟到神奇。等我撞一撞都撞到個啱嘅。756。試下756先有個756。321木頭人。你個聲有啲雜咧。佢話停嘅話，可唔可以喐啊？你個聲有啲。講停啊！啊？而家我講停啊！我唔知啊，頭先你個聲有啲雜，我聽唔清啊。點解啊？一齊死？行咯，你下一步試下咯。我明啊，佢會伸隻眼出嚟。當佢伸隻眼，即係伸隻手出嚟嗰陣，我哋就唔可以喐。快啲跑！佢伸隻手出嚟，我哋唔可以喐啊！停！喂！唔好喐！好驚！我哋就咁轉個身都死啊！佢收翻隻手，即刻跑！跑！過咗呢關就完事啦！我停！喂！我放開隻手。我靠！跑！我而家知唔係幾想打恐怖 game。停！死啊！我望咗個4個位，我睇唔到佢隻手。我隻手，佢隻手冇嘢。你幫我望佢，我唔敢喐個頭。跑！我好似見到佢啊！跑！停！哇！成個海係黑色噶喎，見到啊！成隻手係黑色啊！係海都係黑色。好就到江度啊！我等埋你。聽，我都聽個電話。喂，走得咯。係咪啊？聽完電話啦，快啲過嚟，希望再一次。哇！會唔會冇玩啊？哇！你知唔知我有種hell no！ 喂 ，have 我唔玩啊！hell no！ 好，唔係。我死咗啦已經。喂，邊仔？你喺邊啊？你俾佢追緊啦！你俾佢追緊啦！我死咗。耶！我啱啱反應唔切啊嘛〜
我啱啱見佢消失咗，諗住緊應該唔係追逐戰，結果佢衝咗過嚟。你加油，我睇唔到你啊！喂，加油！好姐，啊！我多謝你啊，同我有推介恐怖 game。 sorry 啊，遲啲要試下埋佢 check out 2 free 啊！哇，好魔啊！你要明白我心好易頂唔順啊！佢跑幾耐啊？唔知喎，可能1分鐘啩。1分鐘1 minute， 要話俾啲。我睇嗰個記錄，但係我估1分鐘啫喎。你都死咗啊？你死咗定嘅？咁嘅話，都發生咩事啊？哇！隻嘢，哇喺我面前頂你個塊，好核突。哇！我見到佢嘅樣，我見到佢樣啊。完未啊？好似未。哇！好醒。我咪淨係有得玩啊？你有冇玩啊？我唔知啊，我感覺仲有機會。我翻山啦！翻山啦我！耶！咩嚟㗎？ There was this woman. I remember her face now. 我嚟緊，我唔會再玩恐怖 game 啦。Her smile. 下次再玩啦。Chapter 1 free 啊，仲有Chapter 2 free 啊。嚟啊！行啦行啦。嚟啊！再死多次嘅話，靠你啦。好恐怖啊！你都要跑啊！一陣間。我除咗呢個應該除咗 Doris 之外最恐怖嘅啦，對於我嚟講。你下次冇再叫我玩啦，我玩完啲出卡我冇玩嘅。我下次你幫你。佢仲有2同3啊！等，我唔敢出去住，驚佢會咁巡邏之類。我諗到要做咩啦？拍掣，有掣紅色嗰個。你信唔信佢陣間會玩毒你啊？翻出嚟啦！一齊走，快啲！咩唔玩咧？快啲啊！我都唔知。我見到佢。咪過嚟！快啲完成呢啲嘢，可能早解決啊！或者我哋一齊死啊！頭先我見到隻嘢喺呢度面前，喺呢個面前經過咗。黑色嘅好似就係啱啱在我隊冧追住你嗰隻嘢。一齊？好啦。好嘅。開頭呢個開頭位嚟嘅。啊！打。咩人咧？佢嗰啲雲啊，嚇到雲啊！我哋係咪？我哋要唔要行嗰度啊？仲有7個掣一齊走。嘅咪一齊走啊！跑啊！有危險，我哋都係即刻掉頭走。無端玩咩恐怖 game？我尋日同你講嗰陣，你都話好嘅。啊！你有講我話恐怖 game咩？我有啊。呢度電梯口可能係我哋嘅出口。我係咪聽到咩聲啊？喂！下電梯度先。我唔敢啊。你嗰邊嗰個直行轉右。嗰啲啊，但係你都做啲實際行動啦，得我一條友撳掣。喂，一齊行電梯度係咪？仲有4個一齊行啦。嚟，一齊啊！3、2、1，行呢邊，跑！有危險，我即刻同你講啊！
冇危險，啊，仲有3個，得3個。 3個，我哋一齊玩，除多律之外嘅 game 仲咁啲爽。啊，仲有2個，啊，跟住啲咩嚟㗎？10蚊，上唔執錢唔執錢，又翻咗嚟用佢，明唔明？呢度仲有一個，趴低。知晒。我哋仲有一個，準備好未？準備跑。準備好。跑！我哋好恐怖啊！哇！都明知恐怖 game，你仲要揾我玩？嗱，有福一齊受啊，有難一齊受啊嘛。有話點解一齊受啊？我唔想同你頂咯。係，仲有一個咧，呢度搞過呢度邊度？啊，仲有一個喺度。揾啲跑啊！嗰度，快啲！可能就係我哋嘅出口啦。你跟實我嘅嗬？我見到你，我快啲跑過去，咁就解決啦。轉彎。但係見到我咁嘅除咗頭先一開頭見到佢之後就冇事。佢撳掣嗰陣，我見到隻嘢。哇冷！好啊嘛？哦，no，今日呢一集到呢度結束，我之後做啊，拜拜啊。拜拜。